Hello，明哥，聽講今日有新嘢喎。係啊，哇安康魚哇，呢條就安康魚啊！ LED 雙散氣閃光燈，海中龍肝，最好食就係佢個肝，賣唔到錢嘅嘢就要。明白，羅輝，可唔可以攞嚟做刺身啊？有冇買重保險啊？好喎，冇啊，唔好食啊！依班流口水啊！可唔可以攞嚟做員工餐啊？煮熟就可以嘅，你想試都可以嘅試下。所有麻煩嘅嘢都係喺肝嘅身上，你一定要將佢嗰啲血管啊、膜啊全部去乾淨。如果唔係啲血滲喺啲肝入邊咧，你揾齋藤孝司整都冇用。哇，員工餐擺到咁靚仔啊！快啲啊！又話試，等埋你啊！快啲，佢啱啱熟晒咧，呢啲就係火候啦。重點介紹呢個啊，安康魚肝啊，你飲到又可以喎，員工餐食好啲啊！我想食喎。係啊，咁啱啊，坐喺一齊啊，真係可以嗱，你試下，好似開玩笑啊！可以攞去賣喎。咁啦，不如我哋買安康魚肝送安康魚啦，好唔好？你話點就點咯。明哥之前訂啲安康魚有一個貨櫃咁多啊！收買到啲喺呢邊嗰個有時就臭食。